風水其實就係喺古代啊，我哋啲祖先啊，茹毛飲血嘅時候，佢係揾山窿住嘅一個經驗總結嚟嘅。咁啊，風水學咧就主要係兩樣嘢，元運啊同埋坐向、時間同埋空間嘅結合。咁啊，元運就好簡單啦，幾時起好？三元九運，電視講嘅啫。除咗三元九運之外咧，仲有個統臨三運、專臨三運、河圖五運，有好多複雜嘅運喺度去計數嘅。我自己呢一間屋對面有個變電站，好唔好？咁唔可以話一定好定唔好。夏天出世嗰個就一定唔好，冬天出世嘅就叫有機會好。咩啱先個風水嘅起源就係揾山窿啦，因為原因係咩咧？春天就吹東風，夏天就吹南風，秋天就西風，冬天就北風。咁啊，坐北向南，點解話叫做三元北敗之局咧？即係話冬天嘅時候，最凍嗰陣時嘅北風吹過嚟，有啲山石擋住，咁就保暖啊嘛！喂，大佬，以前邊度有得咁複雜嘅嘢㗎？啱唔啱啊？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夏天嗰陣時咧，就熱到起濕乸咧，就響南邊正南吹過去，就將嗰個熱氣帶走，就係咁嘅意思。